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我買咗大概呢度3包飯中嘅熱風競技場，再加一盒50蚊嘅日文嗰啲福袋，入面隨機附贈一個稀有卡，再加一包收錄嗰啲擴充包，再加一個飯中嘅福袋，都係同入邊一模一樣嘅。個分別就係入邊嗰張卡係日文同埋繁中版嘅啫。首先我哋總共花咗我160蚊，哇正啊！熱風競技場，日文 Pokemon 卡嘅福袋，再加中文 Pokemon 卡嘅福袋。呢兩個福袋就喺同一間店買嘅。呢3包熱風競技場1包20蚊，哇正啊！咁好先打開咩咧？先打開啲福袋先啦。先打開日文版嘅。日文版嘅係乜嘢嚟嘅咧？攞咗㗎。總共160蚊，正啊！係咩嚟嘅咧？一包哇，正啊！然之後係咩卡咧？係咩卡咧？係咩卡咧？佢標榜話一定有稀有卡。好，係咩嚟㗎？SV 咁啊！哇！莉莉亞嘅皮皮，哇，正啊！再加一張咩卡嚟㗎？唔知。哇！莉莉亞嘅皮皮正啊嚇！哇好，一包遲啲先啊，一包等陣間。哇！一個煎啊！莉莉亞嘅皮皮，哇！希望一個飯中嘅福袋 Pokemon 卡，哇！哇！有冇搞錯啊？嗰個而家天月一包，而家天月一包嘅福袋都要，而家天月嗰個飯中嘅太晶都要70蚊啊！哇，幾貴啊！我真係發出啲電報啊！你咩擴充包咧？一包擴充包，等陣間先拆開。擴充係咩嚟嘅咧？波頓海豚，呢個係 SV8A 㗎。小炭仔，呢個都係，呢個唔係，呢個係 SV5A。AR 乜咩 AR 嚟㗎 ？SV3還好啦，唔係 SV3A。仲有冇啊？哎呀，唔抵啊！我屌，全部虧咗咁嘅，得一個莉莉亞嘅皮皮，賺咗之後其他都唔貴嘅。哇！發出電報啊！先揀咗哇，5包擴充包，先拆咗入文版嘅先拆。哇！我真係 CCM 啊！哇！我估乜親嘢嚟㗎？呢個 SV2P 喂，呢個 SV2P 唔賺過，哇！又冇稀有卡費啊！我SV2P 咁鋪冇好嘢啊！咁鋪
早知我買99蚊啦，但99蚊太貴啦。我 MMLC 啊，我 MMLC。然之後仲有嘅飛鴻薄霧，呢度基本上全部都係豬紙噶啦。SV 咩好似冇開過。睇下先，唔係啊，即係個寶可夢捕捉器，我估佢莫特，我估莫特得一個寶可夢捕捉器，而家仲係廢嘅，我估佢莫。續嚟啦！熱風競技場1包20蚊，哇唔抵咯！呢度有張 SAR， 唉咩槍袋嚟㗎？總之就唔係咩福袋嚟㗎？唉50蚊，仲要哇咩嚟㗎？新過一個，新過一張紙，我就廢啊！哇我試佢 M 啊！乜嘢嚟㗎？哇！我 CMM 啊！我 CMM。一張係真過，一張變身咗喎。我試佢 MM 啊！我試佢。然之後記住，中咗阿響的鳳凰。我一定會望本㗎，我一定唔會，我一定望。乜臭閪㗎？咦！我睇到一張歐卡喎，咩嚟嘅咧？響嘅鳳凰啊 ！Yes！ 咁手震啊！終於忍到最後一刻啦，係我揀醫生包而家。抵啊嚇 ，OK 啊！阿響嘅鳳凰都幾抵下，個特性我都可以俾佢，哇！個特性係寫絕命，哦，個特性好好啊，個技能都好好啊，雖然打160，不痛不癢，但係可以讓自己嘅所有寶可夢復50點充好喎，正啊！